我哋上深中通道睇一睇，我哋幾點鐘返到深圳嚇？你自己睇住得啦。呢度嘅話呢，就係深中通道最靚嘅，睇咩呢？深圳喺邊一邊啊？東邊，睇日出最靚嘅地方。前邊有一片沙灘嘅，呢個係人工沙灘嚟嘅嚇。好多有啲團嘅話呢，專門睇深中通道嘅日出，日出就要喺我哋呢邊，日落係返深圳嗰邊睇嘅嚇。咁喺呢度呢，早啲人喺呢個沙灘度露營嘅，喺呢度去目嗰個日出啊，喺深圳嗰邊升起。呢片嘅話呢，就依家呢座樓最高嗰排樓嘅前邊有大片嘅草地，星期六日好多啲人帶小朋友喺度去露營嘅。如果天氣凍可能冇咁多。呢邊嘅話呢，仲有機會睇得到中華白海豚。好靚係咪啊？嗱，依家呢度火爆朝早，幾多人露營嚟又放風箏，望過去人台先擋住我哋右邊。依家幾多人？你平時行冇咁多人啦，喺度放風箏啊！喺呢度架住張凳仔啦，露營啊，嗰棚啊，喺度去睇日落嘅。唔係睇日出啊，睇日出。日落係喺深圳嗰邊啊。而呢一片海域嘅話呢，呢度係屬於我哋珠江海域嘅珠江出海口，呢片係伶仃洋噶嘛。伶仃洋咁因為啲水位靚咗嚇，靚咗咁所以中華白海豚同埋粉色海豚都游翻到嚟呢邊啦。同大家講我哋嗰晚搞晚會嘅時候呢，係陽光咁有一個我哋公司啲同事嘅東海嗰邊嘅同事，好早喺度恭候我哋噶嘛。有個同事喺度，有個女嘅幫手嘅，佢喺我哋住嘅酒店嗰度人哋出去行個海灘又影咗個白海豚係佢自己出去行嘅時候，佢話：哇，今年絕對好運嚇！佢就喺陽江嗰度，亦都影咗白海豚出嚟。咁喺廣東邊一啲地方仲有呢仲有去到南澳島，南澳島都可以睇得到海豚嘅。只要啲水位靚嘅話呢佢呢邊都會見得到。咁喺呢度你見得到嗰艘船開得好慢㗎啦嗱。咁呢啲船係咩嚟嘅呢？專門做出口㗎。唔一定係出口，但係呢就係水上運輸。我哋啲集裝箱一個集裝箱要運到去好遠嗰啲航道呢，就好似霍英東咁樣，佢個碼頭要嚟做咩？就係呢啲大嘅船翻到去佢嗰邊係一個中轉嘅，所以啲人話霍英東當時佢去贊助整呢條虎門大橋嘅時候，啲人話人哋有目的嘅，即係有時候人就係咁佢好有目的嘅，佢喺虎門大橋嗰度，佢呢條橋呢就係一條攔路虎嚟嘅，所有嘅大船係穿過唔到呢個虎門大橋嘅橋底。係咪？所以即係好似我哋依家見得到呢啲咁大嘅集裝箱船嘅時候嘅話呢，佢係過唔到虎門大橋嘅，必須就要停靠邊度中轉霍英東南沙投資嘅集裝箱碼頭，即係話要喺嗰度停一轉，換翻細船，再入翻到去廣州嘅內港。所以啲人就話佢有目的人就係咁樣係咪？咁所以佢話啦，贊助咗出嚟收咗1年嘅路橋費，全部啲錢嘅話呢都入翻國庫啦，係咪？啲人話佢整嗰條橋咪為自己着想咯，攔住之後所有啲貨櫃翻到嚟呢邊都要喺佢南沙嗰個碼頭度做個中轉。咁好啦，講到呢樣嘢呢，就要介紹我哋依家呢條橋啦。咁點解呢條橋啲大船又過得到呢？係咪？所以我哋呢條橋係好成功㗎，當時投資咗466個億人民幣。呢466個億人民幣嘅話呢，呢條橋全程我哋走就係個10零公里嘛，即係20公里咁上下。1小時就1公里，1分鐘1公里嘛，我哋係咁上下計㗎嘛。咁喺翻到嗰邊嘅話呢，當時去等呢度要整一條橋，要點樣整先可以解決到我哋依家呢度？首先第一樣嘢，珠江主航道嚟嘅。我哋前邊準備行翻上到去最高嗰個橋，依家呢度唔係最高嘅，所有嘅主航道就係第一集我哋行過嘅呢一座元索橋，呢個就係最高落差位，係創咗我哋單依家行嘅呢條橋創咗10項世界紀錄，全世界最高嘅一座跨海大橋，全世界最寬嘅一座跨海大橋。你哋行過港珠澳啦，港珠澳大橋雙向行駛係6車道嘅，咁多位你望下，雙向行駛我哋係8條線嘅。比港珠澳大橋係寬咗啲嘅，咁呢度嘅話呢最長就係全世界最長嘅跨海大橋就係港珠澳，所以我哋呢度比唔到佢長，可以比得到佢寬，可以比得到佢高，咁呢度嘅話呢最高嘅跨海大橋，咁最高位置呢就係我哋等一陣會去翻到中間位置啦。咁喺翻到最高位嗰度呢，佢亦都創咗幾項世界紀錄，全世界最高一個嘅海上風力監測點。即係呢個吊威亞最高嘅塔頂上邊一個檢測個風力嘅，
仲有喺個底下，因為係懸索橋嚟嘛，同你嘅青馬大概一樣嘅。主巷道下邊係冇柱嘅，靠咩啊？呢啲鐵鏈啊，去吊住咁樣扯起身噶嘛。下邊係啦，吊啲威亞，佢下邊係冇柱去承托嘅，直接係一條橋面咁樣過。因為呢一度嘅話咧，佢要過大船嘅。如果呢條橋整得唔夠高，所有嘅大船係入唔到珠江內港嘅。所以嘅話咧，呢條橋當時佢去諗啊，去敲定呢個方案嘅時候，已經用咗5年嘅時間去勘測，整咗7年之後呢條橋先落成嘅，成為咗一個世界級嘅工程。當時5年期間嘅話咧，否決咗好多個方案，有啲話全程用橋咧，深圳嘅又否咗啦。你全程用橋，我前邊係機場嚟嘅喎，咁高一座橋翻嚟，我啲飛機翻嚟，我係咪要降低啊？咁要降低，我要唔要避你呢條橋啊？唔得。咁咪隧道咯，咁啊深圳嗰段係隧道嚟噶嘛。咁全程隧道咧，全程隧道啦，珠江航道啦，依家我哋呢度主航道，你會見得到好多啲船喺呢邊咁樣走啦。咁呢度全程航道嘅話咧嚇，佢話啦，咁啲大船你要整幾深啊？你嘅隧道要落到去幾深先可以整得到？係咪啊？又否決咗。最後佢就要解決點樣咧？高嘅唔得，低嘅又唔得，咁咪又高又低啦。於是嘅話咧，又參照咩咧？港珠澳大橋。唔得嘅，整個人工島就形成咗我哋依家所見嘅橋島隧，有橋有島，呢個島亦都創咗世界紀錄，全世界最快一座人工島，用4個月嘅時間，係一望無際一望無際係咪都算啦？望翻呢邊噶嘛，望深圳就唔係嘛，因為深圳呢度一陣就望到邊啦。喺翻到呢片茫茫大海入邊，4個月嘅時間倒咗一個人工島出嚟，等陣我哋要去行嘅嚇。等陣我哋會入去，所以呢個人工島亦都係創世界之最嚟嘅，全世界最快落成一個人工島。咁好啦，我哋依家上翻嚟啦，呢度就係最高位啦，有冇見得到？我哋依家呢度個車台斜斜地咁樣嘅，往高處走噶啦。嗱，依家呢度係咁斜上嚟嘅，呢度就係最高落差，你依家可以旁邊度望翻落去呢個水位。呢一個位置嘅話呢，就係我哋整一個深中通道最高個位置，下邊就係呢條主航道嚟嘅，見得到啲鐵纜啦嘛？呢條橋點樣起身嘅？就係靠呢度最高嘅鐵纜去吊起身我哋呢條橋嘅，下邊係一條柱都冇，所有嘅大船全部從呢度橋底穿過，全部從呢度橋底穿過嚇。咁呢度下邊嘅話呢，又創咗咩世界紀錄呢嚇？全世界最大一個嘅定樓，即係要將呢條橋要承托起身嘅，要整一個固定嘅位先可以吊得起身。倒咗，依家你有冇睇佢咁嘅樣？下邊倒咗17個標準足球場咁大嘅水泥地，17個，你諗下，17個標準足球場咩概念？一頭一尾啊！因為佢呢度牽涉嘅橋面嘅位置比較寬嘛，倒咗17個標準足球場咁大嘅水泥之後，先可以吊起咗我哋呢條橋。所以你諗下啦，466個億人民幣就係咁樣嚟噶啦，係啦。咁用嘅最多錢都唔係呢度，最多錢就係呢條海底隧道啦。海底隧道嘅話呢，我哋全程過嚟就係個10分鐘左右嘛，7分鐘咁上下，係啦，7點幾公里嘛，即係差唔多8公里。海底隧道呢個海底隧道嘅話呢，佢係潛唔落去海底，因為呢邊係靠住深圳機場嚇，喺翻到水平面再沉咗落去40米深嘅，沉咗落去海40米深之後呢，就用咗32節嗰個集裝箱啊。好似啲集裝箱咁樣，呢個隧道佢係點樣整嘅呢？又係訂造嚟嘅，用一個大嘅啲鐵皮去包住佢，一共係有30幾節，冇記32，唔好意思，冇記下32節。咁每一節嘅話呢，外邊係鐵皮嘅，裏邊就係倒水泥嘅。等陣我哋會入去嚇，咁就去倒翻個水泥。咁每一次嘅話呢，佢就用翻到依家目前我哋中國最叻嘅 GPS 技術，就係呢個高德，係啦，呢個北斗衛星高德地圖佢就係用呢個北斗衛星噶啦。我哋依家嗰啲咩火箭發射基地全部就係用到北斗衛星。北斗衛星已經係世界級噶啦嚇，已經係世界級3甲嘅其中之一嚟噶啦。咁喺翻到嚟呢邊，佢就每一次組裝，即係呢一節落嚟，下一節再整翻入去嘅時候，係一滴水都唔入得到去嘅，一粒沙都滲唔到入去。你話幾精準呢？精準到不得了。一共嘅話呢，就接咗31次。因為佢32節啫嘛，所以佢組裝就係31次之後就直接駁翻到我哋依家呢度啦。車頭慢慢望，見得到往翻到過度望，見得到呢個人工島啦，係咪？見到就呢一個人工島啦。
搭唔得上。嚟揾翻中間望啊，見得到呢個人工島啦嘛？依家呢個人工島嘅話呢，叫做東西人工島，就係4個月嘅時候填到呢一個島出嚟嘅啦。咁呢度係承接咗我哋隧道個出口嚟嘅。好啦，咁我哋準備入呢個人工島。入咗人工島嘅時候呢，我哋嘅車嘅溫度會越嚟越舒服，因為我哋入咗海底，溫度會越嚟越涼嘅。特別係我哋天氣熱嘅時候呢，哇！行車嘅時候啲感覺，客人就會感覺嚟嘅啦。哇，舒服好多啊，好感覺，因為佢係深咗落去海咧，成40米嚇。上邊嗰度嗰個島嘅話咧，依家係開放，佢定期開放，可以上到去參觀。要預約嘅喎，唔係話我哋依家轉上去咧，睇全部圍住㗎。佢特別日子開放嘅時候咧，先可以上到去島上邊去參觀下。咁而呢條隧道咁多位，又係世界之最，全世界最寬一座嘅跨海隧道。即係佢嗰個橋嘛，你嗰個係橋啫，呢個係隧道嚟噶嘛。因為整隧道同埋整橋一個嘅級別唔同噶嘛，所以佢亦都係全世界最寬嘅一座跨海隧道。而呢個海底隧道嘅話咧，同大家講啊，當時佢設計係好靚嘅，就開咗2日就開咗2日啫。頭頂嘅呢度係有 LED 燈嘅，好似個海底世界咁樣嘅，入邊有條鯊魚游過去，等一陣又有啲水母啊咁樣。哇！一開，因為呢條深中通道剛開嘅時候呢，我哋帶團啊嘛，橋面唔塞車噶，入到嚟隧道塞車啊，個個喺度影相啊，係啊，影相呢又喺度發朋友圈喎，快啲過嚟睇啦，打卡深中隧道嘅海洋館，哇，發喎隧道嚟嘅喎，海洋館喎，即係有啲人浮誇咗啊，咁好啦。連續2日都喺隧道塞到喐都唔喐，就係因為啲人影相。你影咗個魔鬼魚，等一陣又話想影條鯊魚，係咪啊？你要等噶嘛，啲 LED 燈嚟嘅啫喎，佢唔係一直咁樣卡住喺度噶嘛，因為佢會喐人。人哋當時嘅設計就係話入翻到嚟咁長一條嘅隧道呢，就整啲燈去裝飾下，令啲師傅開車呢就唔會有視覺疲勞。因為特別有啲人呢可能會有恐懼，哇！一路黑麻麻。雖然我哋廣東係好豪華嘅嚇。你會發現一樣嘢，如果你去外省玩嘅時候呢，你會發現外省啲隧道係全部靠自己開燈嘅。係我哋廣東嘅話呢，高速公路全部係有路燈俾你嘅。所以你去開車有時候啲男覺得，做咩個導航咁搞笑嘅？前面進入隧道前開燈，個地圖啊，即係嗰啲導航呢會提你開燈。我做咩要開燈睇嗱？咁光係咪啊？開咩燈啊？我哋廣東先有咋。好似廣東同廣西交界啲，一出到廣西啲高速公路冇燈噶啦，你以為？呢啲用嘅咩錢啊？就係財政嚟嘅，廣東省財政去撥錢嘅啫，政府用嘅錢。所以當時呢，佢就係緩解啲師傅開車疲勞嚇，於是喺呢度整咗個 LED 燈，開咗2日，新聞出咗嚟啦，永久暫停，幾時再開唔知嚇，因為日日都喺呢度去塞，最後就關閉咗啦。所以個話呢，呢一個就係我哋過嘅一個嘅深中隧道啦，咁佢就每一節嘅話呢，就一共32節，咁全程就係7800幾米呢一個嘅隧道，咁我哋就過翻到嚟啦。嗱，一行出呢個隧道之後呢，我哋就翻到去深圳噶啦。其實我哋依家呢度個位置已經係到咗深圳噶啦。咁你睇下啦，嗱，剛才係07分係咪啊？咁你咪睇咯，嗱，10零分鐘係咪？20分鐘嘅車你翻到去啦。我出到去都唔使27分鐘，我準備開出翻到呢個隧道啦，咁就已經翻到深圳啦。所以你諗下，我今日係咪又係個18分鐘左右車你翻到深圳啦？只不過呢啲就係即係頭站同尾站計啫，即係大家都係最邊嘅交界位，就唔係話一陣就車你翻到去深圳市區就唔係咁樣。即係話我哋行呢條深中通道，從最早期嘅2個幾鐘，我哋縮翻幾多啊？2個鐘縮翻到依家半個鐘。半個鐘就算佢多車嘅情況下嘅話呢，我哋都係半個鐘鬆啲，我哋就可以過得到呢條深中通道啦。所以深中通道一開通嘅時候嘅話呢，對我哋呢邊度呢？深圳、廣州、中山係非常之得益嘅。你諗下，我哋第一日我停服務區嘅時候，停服務區嗰度已經係靠住廣州，你哋當時好中意去買嘅蓮藕啊、番薯1點紅啊，去買海鮮啊、19葱啊、14葱啊。咁講到，如果自己揸車嘅話，即係講話港車北上嘅情況下
你可以喺深圳灣嗰邊過得到嚟嘅情況下，你自己揸車咁多位，因為我依家大巴車跑嘅速度冇你啲小車快噶嘛，小車係可以開120嘅。出到嚟啦，出返嚟咯喎，機場啦喎，行晒啦，深中通道行晒。依家行返嘅話呢，其實呢條高速人哋嘅全名叫做深岑高速，深圳到岑溪嘅。望下機場喺你嘅左手邊，深圳寶安機場係啦，呢度就出返嚟。你喺車頭，地鐵過緊你啊！深圳最靚一條地鐵啊！等一陣望你嘅右前方啊，深圳地鐵11號線，呢度可以連得到去東莞嘅松江啊，連到去東莞噶啦。11號地鐵線，深圳最靚一條嘅地鐵線，靚喺邊度呢？因為有得望海景，啦！依家過緊去呢條就係地鐵路嚟噶啦。咁呢條地鐵線嘅話呢，就唯一同香港有類似嘅。當時我去香港我都唔知㗎。有車位我咪上咗笨聲咁衝去商務位啊！嗰啲車廂唔同噶嘛，咁佢又冇分喎，係咪？咁嗰時候唔知嘛，入到去，唔對路啊，唔同嘅啲位置咁靚嘅，我先知道商務車廂收嘅錢嘅標準唔同嚇。咁深圳呢度唯一一條地鐵線有商務車廂嘅，就係呢條啦，深圳地鐵11號線。11號線佢嘅起點喺邊度？福田嘅高鐵站，去到東莞嘅松江，即係呢條線嘅話，佢就會穿過深圳寶安機場底下。所以我哋如果要去寶安機場坐呢一趟地鐵嘅話呢，直接就入到去機場噶啦，都唔需要話轉嗰啲機場接駁車嚇，所以係咪好方便啊？